咦，呢個咪唐貝斯，做乜瞓喺我哋E週刊個 logo 度啊？佢仲帶埋唐子睿上嚟添，唔通拍戲？原來唐貝斯最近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，佢同唐子睿一齊嚟參觀傳媒機構，順便拍埋片。啱啱拍完導火新聞線嘅唐貝斯話佢個角色係記者，但從來都未試過參觀一間傳媒，佢哋咪獻出咗第一次俾E週刊，唔知佢哋又有咩感覺呢？有啲好奇怪嘅感覺，見到啲記者咁多要喺晒度，好集中，係咪？我冇諗過會係咁多張，即係咁多同事啊，咁同埋好整齊啊！我以為會係即係似外國嗰啲咧，外國睇戲嗰陣時咧，嗰啲雜誌社。我以為會係即係好似嗰啲股票 office 咁樣啲紙周圍飛啊！呢樣我哋真係要澄清翻啦，其實真係做傳媒都係可以做得好整齊㗎。最後呢兩位靚女參觀E週刊嘅 studio， 佢兩個一見到 studio 就即刻 model 上身狂擺 pose， 咁梗係啦，難得嚟到一間傳媒嘅 studio， 梗係要影翻輯靚相留念啦。